好啦，咁我哋講下點樣用我哋嗰個 A-STAR Altcoin Monitor 啦，同埋我哋個 Trading Crew。咁我教大家點樣用啦。咁我哋以幾隻幣為例啦。咁可能講下個 ACH 先。係啦。咁首先咧，大家其實有時大家會喺度見，不過我簡單介紹下咧，我哋個統計功能係點樣運作嘅。咁呢個咧就係可能每一個鐘都會出現一次啦。呢個即係統計就係而家出現嘅幣啦。咁佢之前嗰段時間嘅次數啦，跟住會根據次數去做一個排名嘅。大家會見到呢隻 Miu 啦，係次數比較多嘅，即係總計73次啦，PHA 36次啦。但係咧，其實我哋咧通常睇咧係睇獵龍 V1 同埋獵龍 V2 嘅。咁獵龍 V1 同埋獵龍 V2咧就係第三個同埋第四個框架啦。咁其實我哋通常就希望咧第三同埋第四個次數係比較多嘅，即係第三係啦，差唔多第三同埋第四啦，係咪咧？1、2、3、4、5、6，1、2、3、4、5、6，係啦，第三就係呢一個，同埋第四呢一個，即係 PHA 啦，有8次嘅 V1 同埋1次嘅 V2 啦。咁其實我哋咧OK 咁大家會見到咧，其實係啦，咁呢個係排名啦。咁通常咧，我哋會將排名頭幾個咧，大家見到啲出現次數比較多啦，有獵龍啦，有 V1、V2 嗰啲咧，我哋會自己特登去嗰個我哋 Blave 個網站去睇下嘅。所以我哋自己入去 Blave 個網站望一望啦，係啦，即係入咗 Blave 啦，登入咗之後 Dashboard 咁樣之後喺呢度搜尋下，咁你會 show 下 Holder Concentration 啊、Whale Hunter 同埋 Ticker Intensity 呢幾個 point 嘅。OK，咁就係咁樣啦。咁大家會見到有時會見到啲上能數據比較好嘅，例如可能隨便揀一個 PHA 啦。咁呢一個咧，你會見到咧，呢一個咧其實係4小時統計一次嘅。咁大家會見到咧，例如 PHA 啦，喺呢一段期間咧，你會見到嗱，即係特別係呢個位置啦，即係由呢個位置開始啦，你會見到個價格創新低嘅，係咪？但係咧，其實佢咧嗰個 Holder Concentration 咧係升嘅，總體都係向上嘅。咁特別係呢個位底部啦，佢都係 keep 住向上啦，即係特別係呢個位置 keep 住向上。係啦，咁呢個 OI 都係慢慢向上啦。咁其實呢個咧就係比較睇升嘅一個數據啦，就係因為等於鯨魚喺呢啲低位度做一個加倉嘅，咁最後佢升上去啦，就可以見到咧，佢咧雖然個價格越低，但係咧其實佢個 Holder Concentration 越高嘅，咁呢個都係其實都係代表一個比較利好嘅信號啦。咁其實呢啲例如呢啲幣咧，其實我哋可以揾啲低位去優先去做多啊。即係好簡單，呢個我係隨便講，未開實例嘅，咁只不過係同大家可以隨便講下，我哋點樣用下我哋呢個統計嘅呢個 point 啦，係啦，咁我哋優先就係睇下排名頭幾個嘅，跟住見到有獵龍嘅嗰啲，我哋優先去做處理。咁呢個加一咧就係代表咧就啱啱佢嗰個變化啦，即係1小時內嘅變化。咁仲有一個係4小時嘅，咁呢個可能比較重要啲嘅咯，即係4小時可能係8.05。24.05同埋即係朝頭早4.05、8點啦，即係每4個鐘同佢一次啦。咁呢個都有個排名嘅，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咧，其實我哋 PHA so far 排名都係第一嘅，係啦。唔係呢一個 sorry 喺呢一度，喺呢一度，係啦。咁我哋嘅 Ronin 啦、Venri 啦、PHA 啦、Tanks Area。咁其實如果你哋最近有睇盤嘅，其實應該都知道咧，呢啲幣咧都係最近有爆發過嘅嗰啲 token 嚟嘅，係啦。咁呢個都係我哋獵龍嘅。即係比較好用嘅地方啦，係啦，即係例如咩 Hana 啊嗰啲，相信如果大家有睇盤，應該都知道呢幾隻幣係最近升得比較誇張嘅。OK，咁我哋都係咁樣啦，都係睇下係啦。例如呢隻幣 Loading 咧，就最近係嗰個獵龍係少咗嘅，咁其實就説明咩？説明可能我哋呢排可能開始走弱啦。咁例如 Venri 咧就可能都係 keep 住 OK 嘅咁樣，即係慢慢就係咁樣睇咯。咁最後咧，其實都係希望大家可以將隻幣擺到去我哋嗰個 Blave 嘅 dashboard 度去自己最仔細睇一睇啦。即係呢個咧，其實都係幫大家篩選啲比較有潛力去做多嘅幣。咁呢個 A-STAR Trading Crew 咧呢個群咧，其實啲幣咧都係偏向即係都係做多為主嘅，你可以咁講，係啦。
都係做多為主嘅。咁其實我哋最主要睇都係睇獵龍啦，係啦，都係睇啲獵龍 V1、獵龍 V 咁呢兩個信號係比較個時效性比較高嘅咯，係啦。咁之後咧，我哋就去翻我哋嘅 A3 Altcoin Monitor 啦。咁呢啲係睇合約數據嘅，咁就係比較即時性啦。即時性有啲波動，即係嗰啲持倉升啊，升得好快啊，價格又跟住升啊，或者係持倉跌啊，價格跟住跌咧，佢就會有信號出現。咁就係可以同呢啲去配合，因為呢啲係去佈局啊嘛。咁呢個係即時好即時嘅信號啦。咁當呢個出現咗，即係呢個出現咗裂龍啦，或者係上榜啦，咁之後我哋個 A3 Monitor 咧又叫我哋多開喎。咁呢個時候就係比較合適去做多嘅一個時機啦。咁我哋好簡單咁樣，即係可能比較睇啲例子啦。咁我呢個都係我最近有做嘅幣啦。可能我哋由 ACH 開始啦，係啦。我哋 ACH 咧，其實 ACH 大家要搜尋一隻幣咧，喺嗰個TG 度咧，其實係要有呢個字嘅，跟住下面加 ACH USDT，即係下面加隻 token USDT 先可以搜尋到。咁如果我哋冇咗呢個符號咧，係玩唔到幣嘅。所以大家記得，如果你哋要搜尋嘅話，要加埋啦，即係跟住我咁打，係啦。咁大家會見到咧，我哋最近即係例如即係1月7號嗰啲又唔理啦，因為太遠啦。咁我哋係星期日啦。星期日佢0.118嗰陣時，就差唔多係呢個位置啦，出現咗叫我哋做多啊嘛，喺呢個位置出現咗叫佢做多啦。咁我哋咁其實咧，最之前咧就係呢個位，呢個位咧其實係獵龍指標叫我哋做多嘅。OK，即係喺獵龍係提早提醒咗我哋，叫我哋佈局。咁之後開始有信號啦，就係呢個位突破個位，叫我哋做多。咁咧，我哋嗰陣時係點樣去做呢啲單嘅咧？即係大家會見到呢個位升啦，升完之後啦，咁其實我哋都係去揾啲相對嘅支撐啊，或者係高低點去入場嘅。咁你哋會見到咧，我哋喺呢個位出現咗嗰陣時啦，咁其實你會見到佢呢個位置咧，其實係經過好多次嘅測試啊嘛。咁其實你可以考慮喺呢啲位置去進行一個入場，係啦。即係其實呢啲都係睇大家嘅技術啦，係啦。咁你哋再去揾啲阻力位去玩，去做 TP 嘅，即係可能好簡單嘅啫。我哋可以咁樣，係啦，即係可能好簡單。有啲人用平衡支撐嘅，即係可能會喺呢個位做 TP 啦，係啦，即係玩啲平衡嘅，即係平衡嘅高點啦，即係玩呢個位做 TP。咁你如果係啦，呢個位開始有 A3 Monitor 嘅信號啦，咁你喺呢個低點度入場啦，係啦，咁你個 TP 位擺呢度啊嘛。如果你 set 咗喺咁高嘅話，有啲人可能 set 得比較矮啲嘅，冇所謂。咁你 set 喺呢個位咧，咁其實我哋點都係1:1噶啦，係啦。咁你咪將個 TP set 呢度咯，咁你個止損咪最 set 低啲。但係咧，其實我哋發現咧，我哋係唔需要 set 到咁低喎，set 到咁低有啲戇鳩，有啲唔合理咯，係咪？咁其實我哋咪將即係例如係啦，呢個有回踩啊嘛，佢有之前升咁樣睇比較細嘅框架嘅，係啦。咁我哋可能係 set 喺呢啲位附近咯。咁其實呢個咪1:1.81嘅一個盈虧比咯，係啦。咁就比較合理少少嘅。OK，咁呢個係簡單嘅一個做單嘅思路啦。係啦。咁其實都有啲更加簡單嘅方法嘅，即係因為呢個之前係突破一個高點啊嘛。係啦，或者係呢個位啦，呢個位置應該係用呢個位置會比較好啲嘅，多次測試啊嘛，係啦，咁呢一次突破，咁其實有啲人可能就會將佢 set 落去少少咯，咁 set 落去少即係穩陣啲嘅 set 落去少少，咁其實你個盈虧都有1:1以上，咁係一個 OK 嘅做 trade 嘅一個思路咯，係啦，咁你會見到咧，如果你喺呢個時候入啦，佢回踩其實都冇試過跌到咁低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好似係唔知係咪1月19號，係咯，即係尋日啦。咁呢個係咩幣都跌嘅，咁呢個冇辦法，呢個係因為特朗普個關稅政策突然間急插咗落去啦。但係你會見到呢隻幣比較強嘅個位咧，就係就算出現咗呢個急插，佢好快又收翻上去啊嘛。係啦，咁同埋咧，就算你嗰陣時喺呢個位入場，你都唔會俾人打止損，因為你已經 TP 咗啦。咁你可以再揾個機會入場第二次咯。係啦，即係你會見到咧，因為你之前係
喺呢啲位置畫咗一個，之前佢係突破呢個好關鍵嘅位啊嘛，咁佢而家又收翻上去，咁其實你係咪又可以做多咧？咁樣係啦。咁呢個係簡單嘅一個 ACH 嘅一個玩法啦。咁仲有另一隻幣 Ronin 嘅。咁 Ronin 嘅話，好似我喺直播應該有講過嘅，係啦。咁可能呢隻唔講住啦。咁我哋講下 Hana 啦。咁 Hana 都係一樣嘅。咁都係喺度整出嚟啦。係啦。咁佢都係大概係星期四啦，124啦。係啦，佢都係星期四嘅12點啊嘛，咁就同我哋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星期四嘅12點。咁喺呢個位置出現咗，叫我哋做多嘅一個信號啊嘛，多開啊嘛。咁大家會見到咧，你當你出現個信號嗰陣時，通常我係比較中意做回踩嘅，咁個原因係因為個風險會細啲啦。咁所以咧，我就可能之前突破呢個位啊嘛，咁佢回測呢個位嗰陣時開一張多單咯。其實有好多種方法嘅，你哋自己去諗啦。即係可能，即係其實各有各玩法，即係做回踩做多，其實各有各玩法嘅，係啦。咁可能有啲人咧就會喺中軌啦，15分鐘嘅中軌接多啦，係啦。咁有啲人咧可能就會喺呢個位即係可能講拉上去，係啦。咁係揾下啲可能 POC 啦，即係差唔多喺呢度。咁有啲人個入場價可能變成喺呢度，係啦。咁都一樣冇乜問題，即係大家各有各嘅入場位，各有各嘅技術分析嘅方法，係咪？冇問題嘅，用翻自己即係用開嗰啲就得噶啦。咁其實都係一樣。咁你會見到咧喺呢個即係1月15號，佢其實都係有出現咗喺 Blade 嘅。咁我可能簡單俾你睇下啦。咁頭先嗰個都有係 ACS 都有喺 Blade 度嘅，只不過我係都有喺我哋個 Trading Crew 嗰度出現啦。即係例如我哋頭先個例如我哋係啦，我哋呢個 Hana 啦，大家會見到咧就喺星期五係啦，星期五嘅12點啊嘛，星期五係1月16號啦，即係呢個位置12點出現咗喺我哋嗰個列龍度。咁出現咗之後咧，佢出現咗，佢係未觸發我哋 A 三 Altcoin Monitor 啊嘛。咁佢係到咗呢個位先觸發咗 A 三 Altcoin Monitor 啊嘛。咁所以佢呢個位出現咗，唔代表你可以即刻做。其實你哋想做，其實都可以做嘅，係啦。其實你哋想做都可以做嘅，你哋可以開始關注呢隻幣咯，係啦，即係去睇一睇，係啦，即係去睇一睇呢隻幣發生咩事。即係例如 Hana 啦，因為你哋喺個獵龍群咁樣見到啊嘛，未出現即係我哋嘅合約數據群未有信號嗰陣時，你哋咪可以自己去睇一睇咯。咁可能嗰陣時你仲可以揾啲更加好嘅入場位添，啱唔啱先？我哋喺係啦，16號嘅12點。咁其實咁如果係啦，咁如果我哋頭先嗰個呢個位置都係16號啊，係嘛？呢個位置都係16號 SDT。我呢個位置係15號。OK，呢個位置係15號，係啦。咁其實我哋可以睇啦。咁其實就係都係一樣嘅，即係可能無論係邊個先邊個後啦。雖然其實我覺得多數都會係 Blade 嗰個先嘅，但有時可能係 A Star 呢個 Altcoin Monitor 呢個先啦。因為其實你見到咧，佢之後都出現咗一次。OK，係啦。咁即係説明其實你見到佢係上一日就已經出現咗一個係呢隻幣咧開始有人玩緊啦，開始有鯨魚喺度操作啦，即係開始有波動啦。咁之後我哋再加上我哋個 A3 Altcoin Monitor 又出現咗個信號啦，咁就等於兩個指標都係共振咗啦。係啦，A3 Altcoin Monitor 啦同埋 Blade 啦都係共振咗啦。咁我哋咪開始揾啲位入場咯。咁都係一樣嘅，想揾呢個 TP 位其實都係用翻我哋頭先教大家嘅方法啦。即係可能喺呢度咯，即係又係有啲人中意玩平衡支撐，咪玩平衡支撐，係啦，咪好簡單，係啦，呢個位置啦，咁大家都會見到呢個位置都係第一次觸碰咧，即刻都會踩嘅，咁都係咁樣揾啲靚位，再 set 一個好嘅盈虧比咯，係啦，咁大家做多啦，咁你嘅目標喺呢度啊嘛，如果你個目標喺呢度，係啦，咁你嗰陣時入場價係差唔多喺呢個位啦，係啦，咁你哋個目標喺呢個位啦，咁你哋都係一樣嘅，即係例如可能呢支巴係好有大量嘅，
咁你喺呢支巴下面 set 止損咯，係啦，即係可能呢支巴已經咁，如果再冚埋呢支巴，咁説明呢個升幅應該完咗啦。咁其實你都有一個差唔多1:2嘅，接近1:2嘅盈虧比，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嘅用係啦一個例子啦。咁仲有啲例子係 DUSK 啦。我哋今日就將好多啲例子都同大家講一次，我哋點樣使用。咁 DUSK 係啦，你哋有冇問題咧？有冇任何問題？係啦，冇問題係嘛？冇問題，我哋繼續。咁 DUSK 咧，其實係最近係星期五開始嘅，係啦。咁大概係呢個位置啦。咁佢呢隻幣咧，仍然都係一開始係呢隻幣咧，都係我哋嗰個合約群出現咗之後，先出現咗裂龍嘅。咁佢合約群咧就喺差唔多8點啦，呢個位置啦，1月16號嘅8點，係1月16號嘅8點喺呢個位出現啦，係啦。咁出咗信號係啦，咁大家就都係一樣啦，平衡支撐位揾個位做多嗱，咁可能就會 keep 住升啦。咁你哋唔係應該話出現咗呢個信號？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時效性會高啲嘅，通常。anyway， 你哋見到呢個有，但係咧我哋裂龍群未有啊嘛，未有信號，你咪等埋裂龍群咯，即係等埋我哋個裂龍群出信號啦。咁我哋裂龍群出信號咧，其實係啦，都係星期五嘅9點啦。咁啊呢個位置啦，星期五嘅9點係咪？咁佢好快呢個位出咗信號啦。咁你呢個位置咧出咗信號咁咧？咁如果你見到嗰陣時慢咗啦，就等佢升之後回踩嗰陣時，你見佢回踩一次，過嚟回踩第二次，又一次 2B， 咁其實你呢個位咪可以仲進場咯。就算你唔係開喺呢個位，你開喺上面呢個位都可以有到場噶嘛。係啦，咁你大家會見到最後咩啊？怕升嘅，即係我哋做呢啲單呢個盈虧比係大多數都係好到爆炸嘅。大家會見到頭先嗰啲1:2啦，我想講呢張單應該唔止1:2啊。如果你有做呢張單嘅話，係啦，即係你可能你係跌破呢個位啦，止損啦，咁你最高已經黐乸線嘅，係咪1:15喎？即係阿明話，我意思係話你嘅最勁可以差唔多1:15啦。咁你哋可能有啲人，即係大家一定唔係個個都睇到咁高嘅，咁大家可能係啦喺呢個位入場啦。咁可能有啲人就可能喺前高啲位置走啦。咁都係1:2啦嘛，都係1:2啊嘛。咁慢慢去玩上去，即係慢慢向上拉啫。係啦，1:2啦。咁可能下一個阻力可能喺呢度啦。咁呢個咧有1:6咯喎，啱先？係啦。咁之後再慢慢一步步上啫，即係啲 TP 位。咁呢啲就係我哋個群嘅用法啦。咁就再俾啲多幾個例子大家啦。XAI 係啦。咁 SAI 其實都係一樣出現咗，都係共振啊，好多共振啊，即係好多好升得好誇張嘅幣咧，都有喺我哋個群入面出現共振嘅。佢應該都係星期五啦，12點，即係1月16嘅12點。係啦，1月16號嘅12點啦，即係喺169幾嗰陣時啦，差唔多呢個位置啦。咁大家見到啦，咁呢隻幣咧，仲有啲好嘅地方喎。咩好嘅地方啊？你會見到呢度係一條11小時嚟睇一條下降嘅趨勢啊嘛。咁你見到啲咩啊？成交量原本好低啊，大量突破啊，係咪？突然間翻咗唔知幾多倍啊！即係原本係幾多個成交？200幾 K 啫嘛。咁最後變成咩啊？2億喎。2億9千萬喎，呢個成交放大咗幾多倍？大家自己心入面去諗。原本係400幾萬，4跟住而家變成290，即係翻咗唔知我諗下先啊，差唔多70倍啊，係嘛？差唔多70倍啦，70倍係啦。咁唔使諗啦，最多啦呢個位。你見到你唔使再去睇嗰啲咩，你唔使去睇我哋另一個噶啦，即係你喺呢個見到你已經去追噶啦。你唔使去睇嗰個合約群嘅數據啦。其實你呢個位你見到咁嘅數據，
咁嘅成交放大，咁嘅突破形態，你呢個位唔追，係咪？即係其實你大家會見到嘛，即係就算咧，大家有啲人見，即係其實咧，你出現咗呢個，你即刻推咗張圖睇到，哇，成交放大，咁咪冇路追咯。其實真係，咁點樣止損啊？都好簡單嘅啫，跌翻落嚟咪止損咯，係咪？咁你1:1，你至少1:1㗎啦，通常。咁你睇呢張單，你最誇張可以食到咩啊？1:6，係咪好誇張嘅盈虧比啊？你喺啲 Bitcoin 嗰啲係唔會見到嘅，唯有細幣你先可以見到咁誇張嘅成交比。係啊，咁嚟 SAI 例子啦，咁例如仲有 PHA 啦。咁 PSA 都一樣嘅，咁就係出現咗。咁我唔再一個一個逐個睇啦。咁我呢兩條線咧就係一條線係 Blave 嘅，一條線係我哋嗰個ASA Altcoin Monitor 出現信號嘅時候啦。另一條線咧就係 ASA Trading Group 出現咗裂龍嗰陣時啦。咁大家會見到咧，係啦，出現咗啦。呢次出現咧，可能你唔當係一個信號。咁你第二次出現咧，咁差唔多喺呢個位置啦。咁你就等佢回踩翻嚟呢個位置先做多咯。咁之後 TP 位可能就係都係 set 下之前嘅高點啦。係啦。咁其實你 PSA 你都可以有一個唔錯嘅一個 TP 嘅，即係1:1以上咯。係啦，呢個比較短線啦。咁其實我覺得呢隻幣應該仲有發展潛力嘅。我哋頭先都睇到少少嘅數據。係啦，咁例如 FSE 啦。FSG 都係一樣嘅，即係一個係嗰陣時 ASA Trading Group 出現咗啦，另一條咧就係我哋叫咩啊？我哋嗰個一個裂龍，一個係合約群嘅數據啦。係啦，我簡單咁講啦。咁你見到咧，雖然你見到呢個信號嗰陣時，你冇入到場，但係你見到佢咁樣匯翻落嚟嗰陣時，咁你喺呢個位入場，其實都係非常之即係都容易入到場嘅。推15分鐘嘅煲下軌。咁又係之前嘅平衡支撐，咁呢個一定係入硬㗎啦。咁大家見到啦，最高都係好撚多倍啦，升到好多 percent 嘅。咁對自己去用你自己嘅方法去揾啲支撐阻力位去止損啦、TP 啦，係啦。咁最誇張佢都升咗1倍，177%，1.77倍啦。係啦，咁唔加槓桿嘅，現淨係純現貨。係啦，咁之後仲有啲咩啊？仲有 BTR 啦，BTR 都一樣嘅。咁 BTR 呢隻我仲有喺群入面提過大家啦，咁都係一樣啦。一開始出現咗裂龍，跟住之後出現咗 Blave 嘅數據，咁你都係一樣揾啲，即係可能揾煲嘅中軌入場又好，係啦。咁你揾啲平衡嘅一個支撐，即係例如呢個啦，平衡支撐啦，一個平台啦，呢個位入場又好，係啦。咁你最後如果你入到場啦，咁你可以點啊？都係一樣啦。咁你最誇張都係可以食到差唔多1倍嘅利潤啦，即係純現貨都有咁多啦。係啦，咁你呢個止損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嗰陣時呢個位開始要大量啊嘛，咁其實呢個止損就係呢支巴下面少少咯，係咪先？咁你咁樣 set，其實你盈虧比都好好嘅，係啦。OK， 即係點樣去 TP 啊？點樣去止損？咁其實真係每個人有每個人嘅，即係每個人都唔同嘅，大家有各有各玩法。咁大家依家想教大家嘅都係點樣用我哋呢兩個群去做細幣啦，係啦，希望大家可以自己揾啲細幣自己做，因為我嘅精力都有限嘅，我冇可能成日一揾到即刻同你哋講噶嘛，有時我自己都要做單嘅，係啦，同埋我有自己其他嘢做啦。咁而家希望大家今日聽完之後咧，自己揾到咧，有時都可以自己 share 出嚟喺個群組入面，係啦，例如呢張單咪1:5以上咯，係咪？好簡單嘅啫。BTR 啦，咁 ARC。咁 ARC 呢個例子咧係比較特別嘅例子啦，可以同大家講係啦。咁呢隻幣我都有同大家講嘅。咁呢隻幣咧其實我冇喺 Trading Crew 亦都冇喺 Altcoin Monitor 度揾嘅，係啦。咁但係我係自己去睇，可能咁啱望到佢，咁之後咧我就自己去數據群入面睇。咁 ARC 咧，大家會見到咧，我嗰陣時點解會差唔多喺5.4個位叫你哋話開始 call 到啊？即係差唔多應該呢啲位置啦，係啦。5.4啦，咁你會見到咧就係佢嘅價格啦，雖然喺度越嚟越低越嚟越低啊嘛，但係都有好明顯一個下降趨勢線嘅。跟住我哋見到咧 Holder Concentration 同埋我哋個 OI 係慢慢升嘅，即係說明呢個位置好多人加倉做多，係啦，有人喺度加倉做多。That's why 我嗰陣時喺5.4附近咧就 call 咗樽就喺個唔係 call 樽多單嘅，就叫大家去關注呢隻幣啦，係啦。
即係差唔多，即係差唔嗰陣時喺群入面啦，係啦，ARC 可以關注咗好多啊嘛，係啦，即係尋日嘅2點啊，係啦，應該係呢個位置啦，係啦，呢個位置附近啦，就係呢個原因咯，即係我自己望到嘅，佢未出現咗喺信號嗰陣時，其實我都望到，我望完之後咪係咯 call 咯，即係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就係唔係隻幣呢個我哋呢兩個指標群都捉到嘅，有時咧大家自己可能得閒去揾下啲幣去喺我哋 Blade 上面做下啲即係搜尋啊，咁見到啲數據特別突然間好明顯嗰啲轉好咧，咁其實有時大家自己都可以去做呢張單嘅。咁同埋咧，另一樣嘢咧就係唔係隻幣出現咗喺我哋個數據入面咧，就都有好結果嘅。咁例如咁以呢一張為例啦，咁我同大家講呢一張我都有做嘅，就 meme 啦，就係今日出現嘅 meme。咁咧佢一開始咧就可能係出現咗喺列龍度啦，咁之後就 A 沙 OK Monitor 度啦，係啦。咁咧我自己係點樣去揾啲入場位嘅咧？我因為我係自己畫線噶嘛，我畫咗一個 BPVR 啦，唔係應該係 FPVR，FRVP，sorry，FRVP 係啦。咁咧我就揾喺啲成交比較冇乜成交嘅位，即係可能呢個位置，我喺呢個位置入咗場。OK，咁之後咧我畫咗一條好明顯嘅一條，即係之前個平台位啦。我呢個位入場啦，咁我等咗好耐，我都發現佢上唔到去，係啦。咁雖然佢出現咗喺我哋嘅列龍群，係啦，叫我哋做多啦，係啦。叫大家見到係啦，即係5點啦，5點嗰陣時啦，因為最快係4點嘅3點，今日3點係嘛？睇下先啊，係啦，應該係今日3點啦，新面輸咗列龍數據啦，係啦，3點。差唔多喺呢個位置出現咗列龍數據啦，咁我冇即刻入啦。咁之後我哋嗰個合約群其實都有出現咗嘅，係啦。咁我咧就揾到呢個位入場嘅，我同大家講入完場之後咧，我發現咧就係佢係咁都上唔到去，咁說明呢隻幣其實應該都開始走弱啦。佢呢個關鍵嘅一個阻力位上唔到去，都好似差咗上唔到去。咁所以咧，其實我就好快咁樣喺124個位走咗啦。我應該喺呢個位置走咗嘅，我自己有開張單。係啦，我122入啦，124就走咗啦。咁大家見到其實係啦，你就揾到，大家要關注啊。係啦，呢個例子啊，提大家咧。咁呢啲係呢啲係好順暢嘅行法啦。佢哋冇跌破某啲位置啊嘛。嗱，咁有啲咧係跌破咁嘅，有跌破嘅，咁跌破關鍵位，咁就要自己要走啦，就冇喺度死攞住張單唔喐。係啦，或者係你等止損咯。咁其實你如果會關注嘅話，其實你提早走，你係止損都唔使打嘅。係啦，止損都唔會打走嘅。係啦，OK，有冇問題咧？我今日應該都講得好非常之詳細啦，就俾幾個實例咧，好多實例俾大家話我係點樣做張單噶啦。咁都俾啲有啲係失敗嘅例子啦，同大家提大家點樣提早離場，避免輸，即係可能減少損失嘅。係啦，咁都有另一個例子咧，就係唔一定係要出現咗喺我哋數據群啲生仔先做得。咁有啲其實自己去 Blade 度睇到啱嘅都去做，因為其實呢張單我係自己嗰陣時望到咧，佢個成交量咧，其實之前有好大量嘅成交嘅，係啦，即係我嗰陣時見到呢位好大量成交啦，咁之後咧好明顯係有啲係啦下降趨勢線啦，係啦，咁樣畫係比較準啲，咁樣突破咗嘅，係啦，咁同埋咧佢升佢嗰陣時。你見到佢呢個位升咧，OI 都係跟住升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啲好嘅幣咪可以自己去 Blade 度去睇咯。好，咁我哋今日嘅教學咧就完畢啦。咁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就歡迎喺評論區入面查詢啦，或者入我哋嘅 Discord group 度去問我哋。咁如果你想加入我哋嘅群組嘅話，亦都歡迎大家去申請免費加入啦。咁我哋今日嘅視頻就到此完畢啦，多謝大家，拜拜。